喂，大家好，我哋呢度就準備咗1000粒 Astra Gali 俾我哋去 reroll 啦。咁我哋就會先召個 NPC 出嚟先嘅，拉個 NPC 去我哋想要佢到達嘅地方先啦，拉佢出嚟先，拉佢出嚟再 roll。咁我哋就擺喺呢個位左右啦，擺喺呢個位啦。咁我哋就會同佢賭嘅。咁佢 gamble 咧，佢就會需要我哋呢啲嘢去刷新啦，呢啲 Astra Gali 咧，跟住我哋買呢樣嘢，佢有機會變成藍色、黃色又或者係傳奇嘅物品嘅。我哋首先玩呢個 gamble 嘅前設底下咧，你要快速咁 gamble 咧，就係我哋會透過一個 regex 咧，即係 regular expression 咧，會去快速查找個基底嘅。咁就係呢個叫做 POE regex 嘅網站啦。跟住佢自己會幫你揀一啲貴價嘅傳奇噶啦。咁你喺下面咧都可以揾嘅，你可以尋找嘅。咁就例如我打 Mage Blood 啦，咁呢度就可以加落去。咁通常咧，我哋只要直接喺呢邊咧 copy 佢成段嘢落嚟，跟住我哋翻返去 POE 嗰度，咁就玩關藍，會喺呢個 highlight item 嗰度咧貼上我哋啱啱複製嘅 regular expression，跟住咧我哋就直接點呢個 Astra Gali 咧，我哋就可以見到佢冇 highlight 咗嘅嘢咧，我哋就不斷咁撳咧，咁有 highlight 我哋先需要買嘅。咁呢個盾係應該係 Squire 嘅基底啦，即係嗰個大地主嘅基底。咁我哋見到 highlight 先要買咧，咁就冇問題啦。咁我呢1000粒咧，每一粒係1C嘅，我哋睇下嗰個最後嘅結果咧，我哋睇到，我哋就睇下係賺定蝕啦。咁我會將咧呢個 roll 關藍呢個過程咧會錄低，咁跟住就同大家睇下究竟有冇賺或者呢鋪好唔好彩啦。我會將個結果咧同大家分享嘅，或者我哋呢度咧。OK，我哋事不宜遲咧，就直接開 roll 噶啦，貼上先，貼上啱啱嗰個 regular expression，咁擺低，跟住就開始 roll，睇下有冇料字啦。我呢邊咧就整咗一個叫做1000個 Astra Gali 嘅通貨大倉啦。咁我會將我所有 gamble 到嘅傳奇裝咧，我都會擺落去呢個1000 Astra Gali 呢個通貨大倉度嘅。咁我就睇下呢1000個究竟有冇料。等等先嚇，set 一粒，擺一粒石上埋先。呢個啱啱玩完500粒 Exotic Coinage 攞到嘅呢個，呢個賣翻120C 先啦，睇下有冇人買。係咯，跟住我哋就開始 gamble 啦。我會複一複製嗰個 regular expression 先，睇下如何。OK，呢個暫時2嚿都係垃圾嚟嘅，買住先啦。屌，我哋個目標就係玩晒呢，剩翻呢900幾粒。唔係嘛？咁都 not bad，佢話 not bad 喎，屌，唔係嘛？買呢啲先。我哋最差嘅情況呢，就會我哋嗰班倉入面呢，淨係會得我哋呢啲抌俾 NPC 之後換嘅點金稅啊，之後改造稅啊之類嘅。最差嘅情況，我哋就只會得呢啲嘢袋落袋嘅啫。哇！最大鑊係佢好多呢啲雜物呢，係要你賣俾 NPC 嘅，哇！好撚煩。我哋將啲垃圾通貨擺入去先。我哋嗰幾把咧都完全冇轉機，得少少喎。不過幾多錢隨便買幾件都有轉機啦。係最主要我就係。我有200左右咧，就真係都冇嘅。講真係而家啲1C 嘅傳奇都冇係1C嘅。
暫時咧見傳奇都冇嘅，搞笑嘛。咁為出全大家嚟搞低嗰啲傳奇嘅咩木佢咧，會有幾百呢個傳奇木，所以我唔再買晒。OK，我哋有第一條嘅傳奇啦，但係傳奇喐，我哋撳入去300幾下嘅宇宙。咁就第二條嘅傳奇啦，傳奇排底啫，有交嘅，對兩個心有啲過水。我講呢個問題真係經典，但係呢個同埋啲，呢個嘅意思啊，呢個就係抽，佢講緊乜嘢？只不過贏住咧就係咁嘢啦。因為呢個 Rocky 佢度啊，睇冇用。諗住你 roll 咗4分鐘都係 roll 咗3幾多嘢。咁之前我阿 Brennan，就有一條睇佢先。我有啲煩嘅。如果某次點食埋啲精華出嚟，咁啲精華玩嚟咯。某次我整嘅精華埋嘢嘅。我依家我冇靈咁嘅，有冇光咁啫？好嘅，做埋到佢。你坐喺度住 Brennan 撳下，你講到加咗就係 Brennan 為幾話咁你 A F T 嘛，輸咗就對 Brennan 話會變成係 sell 嘅，我話要試下。我整唔白佢，我揾咗咩諗都冇嘢嘅，你撳住先，跟住。我仲要玩低。嗱，呢啲資料刷用嘅資料係會點樣打翻嚟？
我哋最後中線唔使咯。哇！屌，諗住一千都係，你勾字錢都賺翻回嚟。有啲勾嘅啫，有30啦，仲有有，OK，收埋兩塊屌蚊喎。 OK， 1000個 Astra 加連個屌啊，得200個改造石，跟住4條垃圾腰，1條垃圾鏈，6條垃圾腰 ，OK， 跟住加一把濕鳩刀，呢啲全部攞去分解算啦。OK， 1000個 Astra 加連依家就會變成我啲粉啦。OK， 一條腰7000粉，9000粉，OK 收隊。